睇下過年嘢啦，白色街市，哇！啲過年角，哇！我都好多年啦，都未見到咁啊，20幾年啦，眨下眼，人過得真快啊！或者咁靚嘅，一個尖釘出嚟，有個發，有個吉，有個春，哇！好多嘢賣。哦，呢啲應該係齋嘅，我婆以前成日煲嘅嗱，前面呢啲。不過唔知點煲，啲老人家以前好中意煲啊！哇，呢啲年糕，哦，靚唔靚？啊，年糕，哇，有嗰啲應該有長壽包啊，應該犀利。好嘅，帶大家入去參觀下啦。而家大家睇下白鐵街市，哇！啲鹹蛋黃，正唔正？啲鹹蛋啊，哇！幾多嘢賣？哦，皮蛋啊，哦，皮蛋鹹蛋，哇！犀利！哇！呢個犀利，呢個咩嚟㗎？刮啲魚啊！哇！呢正啊！仔魚啊，犀利！哇，靚唔靚？犀利，好幾有客。好多嘢賣啊！哇，呢啲咩㗎啫？哇，呢啲犀利啲。哇，呢啲唔知係乜嘢？呢啊魚肉啊！哇！平靚正啊！街市賣又平靚正啊！大家真係要嚟幫襯下街市，唔講笑。哇！你買人山人海啊！熱鬧啊！又賣女人嘢添啊！哦，呢啲應該係鮮菜㗎啦。哇！睇到流口水啊！見到呢條巷，哇！原來白色街市咁長啊！哇，好長啊！白色街市，哇！呢刀刀叉叉有得賣，哇！呢啲薑啊，廣門薑啊，犀唔犀利？哇！賣雞肉、豬肉，你睇下，哇！豬紅幾大嚿？你話幾數咪？哇！咁熱鬧人切嚟切去，哇！không tấm 5.000lấy 3，哇多到，哇！呢賣乜鬼嘢嘛？過嚟及先。哇！呢咩嚟㗎？呢啲似啲 hot dog 好似啊 ，hot dog。呢乾，哇乾魚、蝦米。哇！真係犀利啊！呢度，哇行咗先。呢間白色街市真係好犀利啊！你睇，多噃，哇正。哇！啲衫褲，呢個都有，犀利！哇！衫褲、蝦米，哇！幾多蝦米？哇！啲雞肉，哇！啲雞蛋，啲豉，哇！幾多？芒果、瓜子，哇！年貨2萬蚊，2萬蚊一包。瓜子9萬，
咩雞黑蒙蒙啫，唔係紅色咩雞子？誒，嚟年貨啦，花生糖，哇，乜都有，魚肉，哇，呢隻魚，游下游下，見到啊，哇，幾新鮮，隻魚游下游下，哇，游下游下咁，新鮮豬肉，即刻斬即刻賣，犀利！豬肉靚呢啲，繼續行先。哇，幾多？哇，豬肉咩㗎？燒骨，燒鴨，鴨尾，燒鴨賣。越南燒鴨。4萬一個頭。個頭賣4萬蚊啊！阿姨個頭4萬蚊啊！人哋問你嘅，你冇乜嘢話4萬蚊，4萬蚊到啦。哦，1萬1包luôn啊！個包唔係個頭，頭嗰1萬蚊開翻。OK，哇好靚，新鮮，半隻幾錢啊？哥，16萬，16萬，OK，哇，唔錯，翻嚟幫襯你先，等我食咗呢個先，哇，幾多嘢賣？有賣猛嚿添，燒肉，哇，真係，哇，呢度，一蝦蟹，咦，哇，啲蟹識游水蟹，正唔正？識喐嘅。清嘅，街市啊，新鮮嚟嘛，哇，白色街市，哇，跳啊，呢個幾犀利啊，哇，跳一下。哇，幾生猛啊！Oh my god，見你跳，哇，犀利！啲蟹，你睇下先睇下看咁啦。哇，真係犀利！哇，全部講唐話嘅，啲咩㗎？哇，鮑魚正啊，已識食喎，幾錢啊一包咁？40萬。好經濟嘅啫，你去食一碗去。40萬即係幾多？40萬幾多？都唔使40蚊，得個30蚊嘅3隻。先40萬。得個20幾蚊。20蚊美金。10幾蚊。 18蚊啊！而家美金升咗，哇！你呢啲肥碌碌嘅一咩㗎？海參，係咁食得啊？冇，你翻去回湯啊嘛。就要煲過。等佢食得啦。即係冇邊啲可以即刻買出食。邊啲會即呢啲個滾幾滾係食得㗎？食路。俾我啦，出去一定係咁硬得啦。咁得啦。哎呀！咁你啲你買一隻啊，買1磅啊？點賣法啲食路？一機75萬，750萬啊！75萬啊，750萬啊！你個 number 好少大喎，750喎。我哋熱貴啊嘛，75萬，75萬，70萬，得個30幾蚊嘅，30蚊嘅。一機幾多隻？2隻嘅，2隻幾嘅。75萬呢個價錢係2隻咁大隻，哇！我中意食海參啊！咁我買咗，咁我擺邊度啊？我而家未去直路啊，點算啊？擺急節啦，擺急節啦。我翻去 hotel 唔俾擺喎。喺哪？酒店啊，我住酒店啊。俾佢寄啊嘛，叫佢俾你寄啊嘛。得啊，酒店唔俾啊。哇！我中意食啊，點算咧？你咪朝頭早，你咪今晚夜食，你今朝你咪出嚟買啦。叫你俾嚿切雞落去咪係啦。啱唔啱啊，妹？好，咁我好。75萬一機 ，OK。等先，話都唔知點處理啊！又想食又好難處理。打邊爐啊！買啲林北買嗰啲有刺
啊，即係易啲擺落打邊爐 ，OK。哎呀，真係食都難啊！你問正我哋啲老伯爺最叻食嘅。老伯爺最叻食嘅。阿姨煮咗幾耐啦？我喺度長居㗎，我係越南人嚟嘛。哦。我係越南籍，我係哦，你唔係唐人，你係越南人。唐人係越南籍。哦，唐人，哦，即係華人啦。正式係中國籍。即係華人啦，哦。哦，好。買完啦，走啦。哇！個街市真係好大啊！誒，行翻出去先食嘢啊，肚餓啊而家。阿姐啊，咁啊嗱，諗下睇點處理先嚇。啊，幫襯你。先。哦，而家行翻出去先。哇！哎呀！走先。哇！阿姨。